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嚟到中半島 Menlo Park 第一間獨立屋啊！其實呢間係間 condo 嚟㗎，佢咧就喺正個 corner 位嗱，跟我入嚟睇下。哇！一入到嚟睇下呢個客廳有 skylight 㗎，幾光猛。嗱呢度咧入嚟咧就係佢個廚房啦，開放式嘅廚房。哇！有一紮嘅收納櫃，出邊咧就 backyard。好，跟我過嚟睇下啲房間先。嗱呢一度咧就係佢個 central heat 啦。睇下第一間房間。呢間房間咧係對住個 backyard 嘅，跟住咧仲有個入場衣櫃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洗手間，跟住咧呢個就係第二個洗手間啦，係嘛？呢一間主人房咧就對住出邊嘅大草坪，哇！呢係幾靚，綠化帶做得好好噶。嗱呢個一樣有入場衣櫃噶，跟我出嚟睇下個花園先。嗱呢個位置咧又可以出翻嚟我哋個廚房，哇！你睇一紮嘅收納櫃，你睇個廚房有個飯廳，嗱呢度通出咧。就係佢個 backyard 啦，有個門咧，又可以出翻出去 community， 啊，係咪好靚咧？好，跟我出嚟大花園睇下。嗱，呢度咧就鄰近 Stanford Shopping Mall， 環境優美，同埋咧校區係頂級㗎。嗱，呢度咧個 HOA 咧仲有包水費同垃圾費，你睇下游泳池幾靚。記住買屋一定要揾 Jimmy 哥啊！